嚟到拱北口岸，前面咧呢度就係拱北關口嚟嘅嚇。咁平時我哋過關就係呢個位置過去嘅。喺呢個關口咧行900米，10分鐘嘅時間就到咗我哋今日要講嘅新嘅屋苑呢邊啦。而家咧先上去帶大家睇下啊。啱啱咧從關口行咗900幾米過嚟啦。而家對面咧就係摩爾廣場嚟嘅，入面咧有一個大商場嚇，仲有個雍然馬超市，後面仲有個北新市場，喺度生活買餸非常方便嘅嚇。咁再過去咧就板咗山，比較適合大家去爬山嘅。咁我哋呢度咧係一個公園位置嚟嘅嚇，可以平時散步啦嚇，即係攞嚟退休啊，自己住啊都非常舒服嘅。咁我哋要睇緊嘅單位咧就係呢度啊，將軍新灣嚇公館啊。而家總共2棟嚇，有一棟已經賣完嘅，而家仲有一棟賣緊嘅。而家咧就入去小區入面睇下啦。嗱，入到嚟小區入面啊，最緊要咧，而家賣緊就係呢2棟嘅。呢棟咧基本就差唔多賣完嘅，好多人住緊嘅啦。呢棟咧就仲喺度賣緊嘅。嗱，總價就係60幾萬、68萬度啦嚇。咁你可以見到呢度咧係有電梯用嘅啊，可以，而且下面咧仲有停車位嘅。嗱，呢邊都係電梯位。嗱，樓梯位咧就係嗰度，後面有車小心啲嚇。嗱，咁啊，後面就係我哋原本小區舊嗰啲單位嚟嘅，都有成30幾到40年嘅啦。咁呢2棟點解係新嘅咧？嗱，以前咧就係俾銀都酒店租嚟做宿舍嘅，咁啊而家結束咗呢個長租，發展商收翻嚟咧就重新裝修咗，然後攞嚟賣，咁啊好多朋友會喺度諗，少咗幾十年喎，到時係咪點咧？到期你係直接去續期去續佢個證可能交幾千蚊啦，去補個稅補個地價，就可以繼續續翻幾十年用噶啦。OK， 而家上去樓上睇下單位先。而家咧行到2樓啦，呢邊咧就係樓梯上去嘅，咁電梯咧就係對面嗰個方位嘅嚇。咁而家我哋睇過嚟，前面呢一棟咧其實已經賣完㗎啦，就今年年頭賣嘅，好多都係澳門或者係澳門上班啲朋友買。你見啦，都好多人落銀山住緊人嘅嚇。咁睇下呢一套咧都係45平方嘅，咁入門嘅位置咧就係佢廚房嘅，洗機都擺喺度啦嚇。呢度咧就可以見到有電磁爐，可以用天然氣嘅。而且呢個係70年產權嚟嘅。如果話係大陸嘅朋友咧喺呢度可以入戶嘅，同埋小朋友可以喺隔離嘅拱北學校咧讀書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房間嚟㗎嚇。你見到房間呢度咧擺埋個冰箱俾你嚇。然之後咧呢度床、梳化仔、衣櫃。然後咧呢度係一個露台嘅。露台咧可以晾衫，可以見到小區入面嘅景觀都唔錯。最入面咧係有埋個洗手間嘅呢個咧雖然唔大嚇，45平方，但係咧樣樣都有，廚房啦、陽台啊、洗手間都係有嘅，唔使同人嚟爭，自己一個人用。交流標準係點咧？就隔離有一套係正式嘅交流標準，呢個係擺咗少少家具嚇。嗰套交流標準咧就係床褥咧就冇嘅，就其他都係有㗎啦嚇。呢個廚房嘅係有晒洗衣機，然之後咧冰箱啦嚇，但係呢個床咧、梳化咧就冇嘅。咁我哋洗手間就係呢個位置嚇。呢度入去就係洗手間嚟㗎嚇，但係咧佢都有排氣扇嘅嚇，唔會話好大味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陽台。你可以見到啦，其實入面咧都有好多車泊喺度嘅。連住出去咧，呢個就係將軍山小區嚇。最出去咧就珠海嘅拱北嚇。行過去拱北關口咧就900米度嘅咧，步行10零分鐘。咁我哋樓下咧仲有一個摩爾廣場嚇，係一個大型商場嚟嘅。咁入面咧有因為馬超市啦，有北新街市啦，即係平時買嘢生活都幾方便嘅。喺呢度生活咧，可以講係比較舒服嚇，比較方便嘅。因為好多澳門嘅人咧，佢唔識好大嘅地方嚟嘅，就習慣喺呢個拱北範圍喺呢度生活嘅。你叫佢行咧係識行翻去，你話遠啲佢唔識嘅啦。咁佢中意就喺呢一範圍生活咧就 O K 嘅。總價咧60零萬嚇，68萬到。首期嚟講咧9萬蚊嚇，月供咧大概係2400蚊到啊嚇。如果自己唔住咧，租出去都大約租到2000零蚊嘅，預租代供差唔多啊嚇。如果自己住咧，話2000零蚊可以解決佢嘅退休生活都幾好啊，係嘛？有中意呢度嘅朋友咧，可以聯繫我，發詳細資料俾你。